冇可能，你真係趁我病攞我命，差成20幾皮啊，大佬，你都運吉嘅。呢度只拍筍盤嘅頻道，灣區樓市放大鏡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鐘。上一集我哋拍咗淡州嘅佳景康城，今日要拍嘅項目咧係錦繡名珠。項目於珠海一路之隔，一腳入門珠海主城，中山價響珠海新。港珠城軌明珠站咁600米步行可到達，10分鐘車程覆蓋珠海嘅商圈、三武、活化仙都、環宇城，就係我哋珠海嘅奧園廣場。金大快線貫穿港珠澳大橋、深中通道，雙城比同區更快，15分鐘接駁珠海嘅人工島、紅北、南平等等嘅核心區域。我哋依家係揾業主了解下情況，走。Hello， 你好，劉小姐你好。Hello， 係我哋拍緊片，方唔方便啊？方便。OK，你打個咪先。哇，你真人好靚喎。係咪㗎？係啊。做銷售都咁識講嘢嘅咩？唔會，因為你真係靚。多謝。當時你點解諗住買呢個錦繡明珠嘅？當時揀呢度咧都有幾個原因綜合嘅。第一咧，方便我接送小朋友啦。第二咧，我同我老公翻工就比較方便啲。第三嘅話，佢近珠海，所以就揀呢度。咁方唔方便你同你先生係做咩生意㗎？我哋咧就係做服裝加工嘅，例如就係啲恤衫啊、啲印花刺繡嗰之類嘅咯。服裝行業好暴利嘅喎，而且好賺錢嘅喎呢排。揾鬼揾馬咩？呢幾年服裝市場競爭太大啦，捲到冇朋友。以為疫情咧開放之後咧可以揾翻啲啦，點知仲衰過疫情。咁而且咧，我哋依家啲貨款全部都收唔到，有好多咧又壓喺啲貨上邊，咁就諗住賣套樓嚟回籠資金咯。其實我聽你咁講，呢度唔係你哋第一套，唔止一套樓咁多喎，係咪？梗係唔止一套樓啦，得一套樓咁賣咗出去瞓街啊？係咪啊？跟住我哋咧就係唔怕同你講，呢套樓咧就係我哋第一桶金揾翻嚟嘅，全款買嘅。全款？係啊，當時我哋工廠咧就喺呢附近，咁咧翻工放工10零分鐘就好方便。後尾咧工廠咁搬遷咗之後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冇住呢度啦，出租咗出去。咁每個月1000零2000蚊都幾好啊，執翻啲係咪啊？點知俾啲租客咧搞到烏煙瘴氣，嬲得滯，我收翻嚟，一直都冇即係冇出租過。依家就諗住打算放佢出去咯。當時我都留意過你呢個盤嘅，而且呢個盤咧，我發現你放咗好耐喎，先都掛咗咁耐都冇放唔出咩？係啊，係放咗幾耐啦，大概都有好耐啦，跟住都冇人嚟睇過。跟住咧，我依家就諗住睇下你哋幫唔幫到手。如果實在係賣唔出嘅話咧，咁我老公話落去抵押咯。抵押嘅話，咁成本就好大咯喎，又俾利息啦、物業費啦，咁噼里啪啦嗱，有冇計過呢啲錢嚇？肯定有計過啦，所以咧我哋就做最壞嘅打算吧。係邊一棟啊？就喺呢邊啦， Okay. 前面嗰棟。哇！呢度都係冇人車分流嘅喎。係啊，冇啊，冇啊。而且啱先我見到啲外賣啊，都係開車入嚟嘅，外賣啊、快遞都係開車入嚟嘅，咁對細路仔、老人家都有啲安全隱患嘅喎。呢個佢係當時嘅建築當時發展商開發㗎，我哋都冇諗咁多，就覺得呢度近珠海咯。就係因為近珠海。係啊，跟住工廠喺呢附近，咁咪覺得就腳啲咯。但係佢平時都幾熱鬧嘅，呢度生活小區周邊都係比較全面啲咯。不過都係嘅，都有個兒童樂園喺度嘅。係啊，公園啊，就喺前面呢棟咯。呢棟 OK。哇！呢度其實呢度環境啊都可以，就係人車分流啊，啲電動車亂咁擺啊。其實細路仔、老人家咧就比較唔夠安全咯，係咪啊？係啊，當時買嗰時冇考慮咁多嘛，你知唔知？而且嗰時都冇咁多人。而且咧呢度就係個雲峰路啦。係啊。一路之隔，一腳入門珠海主城，係咁。係啊，呢度就出門口比較方便，如果你有車嘅話就更加好咯。OK 到啦。呢度幾梯幾戶啊？呢度2梯5戶，咁呢度有2戶嘅。OK。係。呢度咪珠海嘅？係啊，呢度對面條街就係珠海啊。而且人哋嘅樓梯房仲買得比你哋仲貴。係啊，所以當時咪就諗住揀呢度方便咯。你住邊？我哋住呢邊。呢邊。呢度有2戶。而且呢度都保養得好乾淨。樓梯呢度就保養得還好。入邊你哋等我就睇開個燈俾你哋先。OK。面積幾大啊？
面積係102， 1023房2廳2衛。房2廳，哇！你睇下先。哇！而家裝修都好簡陋喎。係啊，當時係交俾我家婆佢哋搞嘅，所以咧就老人家啲風格你知㗎啦。而且呢個廚房，哇！呢個廚房真係得意。係老人家，你知嗰個年代佢哋就係咁噶。我哋睇係簡陋啲㗎啦。仲有一個仲大一個生活陽台。係呢個陽台就方便啲咯，晾衫都可以。冚家堆晒啲雜貨，而且仲放埋啲烘乾機喺度。到時可以清嘅嗰啲嘢。哇！啲廚房。跟住啲租客又搞到亂七八糟，跟住我依家都求其執下㗎咋。入門呢個房間，哇！發現呢個房間你可以做書房啊、雜物房都得嘅。真係好簡陋喎，好簡單。我哋當時都裝修都冇錢去。冇乜點啦，老人家你知又要慳皮，跟住又要實用，咁啊又全部整埋晒啲木啊，我哋都冇點住啊。你全部係啲木類。係啊，而且啲公廁，反而啲公廁係做咗個乾濕分離，係都睇到。但係佢哋全部都有大飄窗嘅。到時可以自己設計下、定製下啲床啊、櫃嗰啲就會好啲咯。然後呢個係望燕林嘅，哇！呢個鋪材都好大下喎。係啊係啊。到時可以做啲生活啊，或者貼個田啊，整個細啲嘅休息區。實用面積率都係比較高啲嘅。咁同其他啲差，起碼會多少少咯。方方正。係啊。你睇下嗰個陽台就特別大，因為陽台到時咧，你哋細路仔啲獎狀。係啊，呢個陽台度你睇，哇，好少見到有咁大個陽台。呢個係西南向嘅，睇望燕林。但係好光猛嘅，你其實就係金葵快線。你睇到我唔開燈都係好光猛㗎，係咪？係採光比較好咯。而且呢個陽台係通到呢個主人房嘅。主人房，所以我比較中意就係呢個位置咯。一瞓醒一打開，你睇下，就好開闊嘅。係壁啊，而且主人房廁所都比較簡陋喎，好都係你哋咪簡單裝修，因為嗰陣時真係俾我家婆佢哋裝，佢哋就裝到咁都冇辦法，平咧嗰陣時都係裝得平。OK， 我哋坐低傾下個價錢咯。哦，好啊，好啊。當時呢個裝修都好簡陋喎。係啊，當時我哋唔得閒啊，咪交俾啲老人家去全權負責咯。你睇下啲裝修係老啲啊，啲襟用喎。但係我覺得冇所謂啦，到時你哋可以自己裝修改下咯。但係重要係我呢度地理環境好啊嘛，近珠海過條街就係啦，跟住人哋小區都賣到3萬，係咪？珠海賣到3萬，好似成日無可否認嘅。但係我哋中山，我哋依家係中山坦洲喎。我知。你依家想掛幾多啊？我預算係100萬。100萬？係。冇可能嘅，依家啲市場唔可能掛到100萬，冇人要嘅。咁你要睇下我呢度地理位置，再加上我呢度咧有102個方，係咪啊？對比起呢周邊嘅話，我已經參考過，咁我依家9000零蚊，其實差唔多。咁你呢度裝修戶型朝向同等嘅戶型去對比嘅話，都冇咩優勢喎，掛100萬，係咪先？咁我點解花100萬我唔買新樓啊？仲買呢度？咁你嘅建議係幾多先？我建議就係一口價78萬。冇可能，你真係趁我病攞我命，差成20幾皮啊，大佬，你都運吉嘅。大佬，我哋依家市場唔係業主話事，係客戶話事。我哋係俾到78萬，實實在在呢個價錢。我唔好似話啲中介啊同呃你氹你買100萬啊，買得出先得啊，大佬啊！人哋俾我80幾，我都冇放啊。80幾你唔放，你唔賺層樓咪仲等咩啊？係諗住未到嗰個預算啊嘛，咁我點知越擺越差啫？我都唔知依家啲咁嘅經濟真係嘥氣。依家個市場環境就係咁，你好似你話80萬都冇人要，咁你依家揾我嚟拍，我78萬。78萬冇可能呢個價錢。78萬呢個價咧已經係實實在在嘅，同埋市場環境同埋而家對應嘅市場嘅人流剛需嘅人群，78萬個選擇係非常之 OK 嘅啦。因為你放80萬，你都冇人客，都冇客上，冇人問津，你放幾多都冇用噶，你掛喺度係嘛？你78萬，起碼我哋都可以拉到市場嘅一個價差，先有客上，有客上先會成交，先會解決你嘅問題，係咪先？
係，我係等錢使，而且呢一套樓咧係我哋第一套樓嚟㗎。如果唔係急需要用錢，我哋真係冇諗住打算買嘅。所以之前人哋開80幾萬，我都冇放啊。係80萬咋能買啦嗰時，大佬啊，依家。咁你同我講可唔可以高啲？78萬係已經底價嚟㗎啦。78萬。係。你差太多啦。你冇事前我價差，你點去吸引客戶上嚟啊？係咪？不如咁啦，有人退一步啦，好唔好啊？你幫我掛85萬啦。冇可能。有人要啊，我哋價錢再傾啊。85萬都冇用嘅，你掛上去都冇人睇，都冇有一個對比嘅價差。大佬啊，你78萬，我保證2個星期絕對幫你解決你嘅依家問題。你85萬你放去冇用㗎，毫無意義。2個星期係嘛？係。咁你盡快咯，好唔好啊 ？OK。如果 OK 可以再提高啲，你就幫我提高啲好唔好？78萬已經係最高㗎啦，姐姐啊！唉，真係而家啲市道真係買樓真係唔襟計，咁算啦，你盡快咯，好唔好啊？2個星期，因為我哋真係等錢使。得，咁方便到時俾條鎖匙俾我哋就到時帶客上嚟都方便啲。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好，唔該晒。唉，麻煩你哋啦。